一師傅呢個戲辛苦啦，仲有我哋嘅幕後嘅功臣啦，舞台監督李霆鋒先生係啦，咁好多謝各位觀眾嘅嚟臨啊！今次去睇我同阿斌仔啦、阿琪琪啦同埋阿心蓉，我哋4個嘅任白節之戲專場，咁好多謝各位即係好踴躍，咁我哋今日咧都係經已全滿座啦，亦都要俾啲掌聲你哋自己嘅。多謝多謝，咁啊希望我哋聽晚啦，我哋仲有一個嘅好兄弟演唱會，希望各位未買飛嘅立即買飛，買咗飛嘅話再買多幾張飛，仲有少量嘅門票，係啦，咁啊希望聽晚可以繼續見到大家嘅，多謝各位。仲有20幾張嘅，你話幾咁少啊？係嘛？所以嗱聲買埋佢啦，斌仔咧，唔識講嘢㗎。咁今次咧都好多謝各位嘅支持，同埋好多謝石頭文化嘅撮合啦。因為我同阿 Alan 咧，我真都好少夾埋一齊做戲啊，或者演唱會咧，今日咧都好難得㗎啦，講真。多謝老闆啊，真係。因為咧，我哋對上一次我哋兩個起班都已經係好2016啦，好耐啊，真係。咁今次咧有一場嘅折子戲啦，咁聽日又有呢個演唱會啦，同埋我哋聽晚嘅演唱會都係好多我哋都未唱過㗎，我哋3個都未唱過，所以咧未買飛，最多20幾張咋，你哋要把握買埋嗰20幾張啊，自己唔睇都送俾人睇啊！好啦，多謝各位觀眾咧對我哋嘅支持，咁大家記住喎，我哋明晚咧就仲有譚詠麟、黃成軍好兄弟演唱會，聽晚咧我哋都係開7點15分，大家記得準時入場。好啦，多謝今日大家嘅嚟臨，我哋明晚再見，拜拜。唔記得帶個 BB 啊，係咧，冇計埋啊！